我將一句說話拆到只剩嘆息，意思太重就唔帶出沒，語氣若然太醒，我會先收緊，先至放入你耳。你望住我，等我講清，但我停低，空氣忽然失衡。唔係所有安靜都代表已經講完，有啲只係暫時唔適合出現。於是我慢慢修正語境，將懸疑刪到變得透明。我怕一句太準確嘅形容會被聽成另一種聲音。如果我講得越來越靜，你會唔會覺得安全？但你有冇發現，就越來越失去原形？我開始避開某啲詞聲，即使佢哋曾經好精準。我換過無數個版本，只為捕住你一個表情。你話你只係敏感，唔係懷疑，但你嘅沉默比答案更加分明。我學識預測風向，喺開口之前先修正可能出錯嘅語音，好似未講就已經被諗定。於是我每一句都變得中性，留低太多可以給你定型。我唔再講立場，只講感覺，只講天色，只講時間。如果真誠需要說明，咁我寧願保持距離，因為一旦解釋，信任就開始鬆動不定。有時我都想問，你真正驚嘅係邊一面？係我，定係我說話背後未被命名嘅可能性？但我冇問，因為問題本身已經太接近邊線。如果有一我再開聲，冇隱喻，冇修辭，請你記得個唔係試探，只係我試圖回到原點。如果我再次安靜，請唔好急住判定。有啲人唔係唔想講，只係唔確定你仲聽唔聽得明。夜越嚟越靜，啲字企喺門前等一個仍然容許佢哋存在嘅空間。